OK，齊人，大家好啦！今日係 DOT3啊，石像鬼守望人班子。咁我賽規係大家可以狼人可以自刀嘅。有冇聲啊？有冇聲有啊，呢句但係卡卡地咯。除一除耳機先。Hello，我卡定你卡？Hello，你冇卡喎，而家 OK。喂，點解你都線路不良嘅？天台好凍啊！喂，試咪先，好，試咪先。1號開始試咪先。好啊，我哋呢場係友誼第一，比賽第二嘅場次，拜拜。好開心同大家玩咯，希望唔好填坑，加油加油！希望大家玩場開心嘅 game 啦。咦？二係咪 Yvonne 嚟㗎？喂，周住你先。我好緊張啊，但我又好想笑喎，唔知點解。我覺得好似就係要派試卷咧，跟住好想笑咯。7號。喂，試咪試咪，啱啱人哋話咩 Girls Power 喎，即係4條仔識做啦。喂，仲有龍燈打俾我。希望我哋8條女連到線啦，唔好扯頭髮啦。盧海鵬試咪，喂，爭啲唔記得啊，真係咁。OK，我投晒7、8。Hello，喂，希望狼才嘅八婆團係連線咯。雖然我唔係八婆，但係我係八婆團入邊。OK，開波。大家好，我係今日，喂，嚟，大家好，我係今日監賽長老啊。是次場次咧係 DOT1 石像鬼守護人。咁咧賽規係所有嘅玩家嗰個角色底牌都可以自由操作嘅，即係玩家可以警底語啦，女巫可以中天刀，唔係即係女巫可以唔救人嘅，跟住仲有咩啊？女巫可以唔救啦，跟住可以狼人可以自刀啦。然後規範發言部分咧，大家嘅發言係不能夠提及綁票啦、拍刀啦、比賽。喂，靚明做咩打俾我？喂，屌，搞唔撚掂啊！砸波俾你嚟啊，不如。sorry，我諗住編一編個監場長老咋。喂，發言期間不得提及拍刀、自爆、比賽、加分、扣分等字眼。除咗狼人應狼自爆或者宣佈綁票之外，其餘玩家喺發言期間，包括遺言階段，不得提及拍刀、綁票等字眼。如果違規嘅話，其他11位玩家可以投訴同投票決議，但係不會重賽。咁根據賽例，如果任何玩家卡咪或者有任何網絡問題，咁請大家照常發言、投票操作，冇需要過咪或點殺。咁亦都請咁多位玩家喺 WhatsApp 遊戲期間開啟 WhatsApp 嘅提示功能，咁有啲咩咧，我係會再通知大家嘅。咁亦都請唔好喺選手或者門派群組打字，有啲咩嘅話請私下通知監場長咯。咁今日唔係我，咁係請大家 WhatsApp 翻阿 Ken，咁我就不是今場監場長老。好撚煩啊 Ray。跟住然之後，咁好人狼人生前死後都不得透過任何場外方式影響遊戲啦，包括 WhatsApp 派發有同本場遊戲內容相關嘅紅包。咁已出局嘅玩家亦都請勿喺樹上打字，包括用小號。咁違規者長老係會扣分處理嘅。咁完咗今場比賽之後咧，阿 Ken 就會先處理今場嘅投訴，咁大家之後再自由復盤咯。咁就你哋頭先係咪試咗咪啊？咁我交翻個位俾阿 Ken 先。咁阿 Ken 先再交代埋。唔係喎，房主俾我 Nicole 咯。咁 Nicole 你陣間就關閉搶身份，
司徒房間內聊天，同埋喂，編我唔識輯紅包關閉㗎祝福語。，我將個房主俾第二個，因為我未試過開房啊。你你俾得講咗同 B 啊，我你俾得講 B 啊邊個？，你俾12啊。咁得 B 就識搶身份，司徒房間內聊天同埋編輯紅包祝福嘅功能全刪，咁就發言時間校翻去120秒，咁就係咁啦。咁啊唔祝大家啲貓實實啦，因為今日唔係我監場。剔咗，你望一望啱唔啱？喂，試咪試咪，哇好多女啊我上面，好驚啊！拜拜。開得㗎啦，嗬？喂，好緊張啊！做我開始唔會撩遊戲嗰個。爆㗎。喂，我數好3、2、緊張1，3、2、喂，我1，聊開呢爆波。鋪真係好緊張。希望我哋唔好中出了半途啊！啊，小可愛係女仔嚟喎。我戳狼啦，我戳多3秒先。狼人，狼人，狼人，3、2、1。Hello，預言家七金水，點解驗張七咧？係因為咧，今日晏晝同個 friend 食飯，咁個 friend 叫 Jack 咯，跟住佢不停咁係咁我講嘢咯，咁我驗咗呢個 Jack 係咁講咯，咁七係金水嚟嘅，然之後跟住咧，輝流咧係壓頸底，睇下先，頸底壓張5咯，頸底嚟講可能最唔識聽，其實係張5咯，頭先有場。即係好人都打錯，佢係狼人，頸底壓張5，然之後跟住第二輝流壓翻頸上壓19咯，59輝流，59輝流，七金水，咁就希望你認到我啦，因為我有個朋友叫阿 Jack 咯，咁就佢好多口咯，咁我驗咗你咯，七金水預言家輝流59，因為頭咪咧係冇太多視野，但希望頸底有好人就可以站到我，就咁預言家，拜拜。喂，我唔知咁樣會唔會有啲硬打你咯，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開場前嗰啲嘅氛圍係好似係好想女仔連，而家你會突然間想驗男仔，呢個係我有少少不解嘅地方。跟住不過幾好笑個生活歷程，聽埋侯志偉咯，就係咁啦。喂，好人啊，又抽唔到狼啊！嗱，即係咧，二係咪預言家咧？唔知，即係咩 Jack 係咁講都 OK 嘅，即係我有笑啦，起碼，但係唔會影響到我站唔站你邊咯。即係我有笑，但係唔覺得你一定似與唔似咯。跟住4好簡短喎，24秒。4嗰啲話要硬打，真係硬打咯。咁2係同邊個女仔最熟咧？其實我都唔知喎，我同2都唔係好熟，因為我知佢同邊個男仔最熟咯，但係好似知咯，但係佢唔喺度，所以咧，即係我唔知站唔站2嘅。我覺得佢一開始咧有啲蓄勢待發，好似真係要起跳嗰種感覺，但係佢臨尾聊聊下咧有少少輕鬆嘅，即係笑嗰啲有少少輕鬆嘅，可以係預言家咯。
咁4我就覺得係 X。嗱，即係咁我係好人嚟嘅，即係唔好劈我咯陣間，即係可以係石像鬼噶嘛，我係咪先？唔好劈我啊，大佬。所以就係咁啦。咁12唔知係咪好人咧？因為我其實就想同12連線咯。狼會朋友啊，12係，所以唔知係咪好人啊12。咁我真係好人嚟嘅，聽埋後邊，聽下阿 Jack 點樣講。再見。喂，我嘥咗20秒，真係冇嘢講，太有啲頭咪，太前啦。拜拜。喂，我覺得二詐身份喎，即係好假啊！以後邊有咁多冤家？屌，即係晏晝一場冤家，呢場又冤家嚇鬼啊！唔信啊！我覺得4好人嚟嘅，4話咩？4應該唔係嗰啲核突羅嚟，應該4話咩分為咩厭男仔嗰啲，4應該好人咯。跟住6話咩？6話佢石像鬼信你一波先，6石像鬼嘛，mark 咗啦，標咗啦。跟住我好尷尬喎，大佬，即係聽人哋講嗰啲咩第3啊、第4支咪嗰啲係嗰啲咩特釘位係嘛？即係前面嗰啲滑水咧，滑完水咧，唔知點評就係呢啲位咯。即係純粹就係好易俾嗰啲咩4號有咩身份定義都唔知喎，4好人啩？2係咪？唔知啊，謹慎少少先。好大力喎2號，即係咁都跳唔斷腿。哇！2有預面喎，幾次預言家喎。喂，警帝嗰啲加油啊！嗱，唔好因為我太好人咧，覺得2好有力度啊！即係奉勸大家謹慎少少，謹慎少少。跟住冇咩好聊啊！喂，嗰啲名都唔記得咗，一陣間即係希望6係好人啦，但係唔知喎。喂，又唔敢啦，好尷尬添，屌！嗰2係咪冤家？喂，如果聽後邊嗰個好似咧，我縮手先，就咁啦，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呢個八婆團團長嘅大比根師傅 Lam 嫂啊。咁啊，即係我哋開場講好噶嘛，係嘛？我哋1、2、3、4、5、8、9、12係嘛？8條八婆要連線噶嘛？嗱，你睇翻我啊，我係女仔噶，我註冊係女仔嚟噶，大小可愛唔係噶，你哋咪拉佢入嚟踢走我啊，預埋我嗰份啊。咁啊，所以2號玩家嗰個位就唔係咁好咯。你話檳榔鹽嘅話，應該會好啲咯。即係話 Jack 係咁講就好笑嘅。我細個有個阿 Sir 咧，都係，但唔係佢唔係講 Jack 即係啊，佢係咁佢講嘢成日拉長個尾音，成日點 Jack 嗰陣咁啱嗰個麥當勞咧，好似又出咗，係咪點 Jack 啊？嗰陣就係，跟住就開始我哋成日笑佢，跟住笑到哇男人老狗都發脾氣喊埋，好鬼好笑。跟住所以4去點話，喂2點解你去嫌7？但係個解釋又唔係合理啊，唔係嫌我哋呢啲係嘛姊妹團嚟噶嘛，我哋抱團噶嘛，咁就唔係咁中意咯。我都覺得2個查驗。跟住6本身我覺得幾好啊，係咪上境講咁多嘢，但係到最後20秒要冇貨喎，大佬係咪上境梗係要加料，點可以冇貨㗎？唔停咁八婆係嘛？八婆就係要即係3姑6婆，唔係3姑6婆嗰啲叫咩？3個女人都一個墟，我哋8個女人幾多個墟？你哋自己數，唔識計2.5快到咧。跟住7號又係啦，但係7同4嗰個打2個點我都食得落咯。咁啊，佔據一個警上坑位先，咁就120秒。二查實點解驗2係因為我開場前我諗緊啦，驗邊個嘅時候咧，我覺得好似2咧，我上場係同佢唔同陣營嘅，我今鋪係好想同佢連線，跟住點知翻牌查實，然後佢又起跳咗咧，咁我變咗好廢啦。咁而家我咧，
我想點評咗先。經常咧，我覺得4 1接2米嗰陣時咧，話咧個心路歷程咧，好似有啲怪咧，話咩開場前個氛圍唔係咁喎，想女仔連線嗰度咧，即係覺得佢一接嗰下咧，我覺得好似唔似係同2認識咯，即係即刻打一打個2先，跟住佢再即係佢之後話咩大笑咗嗰啲都輕鬆咯。所以我4咧我就唔係好入視嘅，跟住6咧係話4去硬打2咧，我就唔係好認同咯。即係覺得4去1接2米嗰陣時，我唔覺得話兩個好認識，跟住6話咩咩唔知站唔站到啊，但係咧又聽落咧2好輕鬆咧，嗰個位咧，我覺得6咧唔係咁好，所以我揮留係入驗個6先，跟住7咧我本身想入嘅，因為咧覺得2咧之前試過發過7咧撚金，但係咧今鋪有機會唔係，即係有機會係即係一個狼狼金咁樣，但係佢同2咧感覺上咧，我聽佢發言咧，佢好似話咩你唔好因為我太好人，然後站咗2啊，嗰啲好似唔係好似認識咯個發言上，所以我冇特別想驗7住先，因為8又話即係覺得4 7好咧，我亦都冇覺得8係特別差，所以警上係想入咗6先，然後警帝咧，我諗下先，警帝最難捉，我覺得好難捉係邊個咧？我覺得可能係比較難聽得出係3咯。之前我覺得你好人嘅時候咧，你係6，所以我警底係壓住個3先，然後我覺得我5就好少玩咯，10就唔係11可能就聽得出多啲啲，12就 OK，係咁啦，過啦。喲，我好人啊！我們終出了叛徒啊！真嘅，即係叫2 9對調啊！咁所以我想站2多少少，原因係9好難入到張6，喺我放入佢視野裏邊去評判，好難入到張6先。佢對於前置位其實咧警上嘅時候咧2咧，我就真係冇好站到，因為佢嘅心路歷程係有啲叫做咩鳩咗少少咯。咁但係 so far 其他問題係冇發現到嘅，咁所以我都係覺得有權係真魚，有權係狼魚。至於佢4嗰 part， 我就覺得有權可能叫2 4嘅本身，咁但係 so far 而家9即係站邊張2少少咧，9萬嗰時嘢你4要好，7都放到你咧，因為認出金水啊嘛，所以其實係都要放你4。6我係冇邏輯基點補到佢，只不過佢係可能講得長少少，真係不能定義，只能係個 X。咁但係從9嘅視野，可能6都要稍掹。你前置位8咧，其實係最入坑嘅，因為佢最具工作量咯，喺警上裏邊。若然佢唔係坑啊，佢唔係坑嘅，就係話自己坑咯。張7應該似好嘅，因為佢補4。再加上佢好難，因為我本身評2 7有權狼狼金啊，但係我站咗張2之後就同埋9去定義張7咧係唔啱我口味，因為佢話張7似撚。我啊站邊啊？我覺得張9嘅點評係幾好嘅。即係覺得佢點評好充足咯，但係咧張2咧，我又覺得佢好頭咪咯，所以我因為張2咧起跳嘅時候咧，我係都幾想站佢嘅，因為好想同佢連線啊嘛。跟住然之後，但係聽完張9咧，我又有啲想站，原因係因為咧未站到。咁我會想聽多轉睇警底嘅時候，張2多一轉發言啦，因為始終覺得佢頭支咪咧，佢其實真係唔會好點評得好好咯，因為即係唔會點評得好多咯，因為我覺得佢嗰個即係嗰個整裝待發嗰種感覺，佢起跳嗰個感覺，我係覺得係幾似嘅。咁跟住我又覺得張9咧。即係佢又點評得好充足咧，雖然佢有啲視覺我唔係好認同啦，咁但係又覺得佢好努力咁去點評，我又好想站住一半先咯。
咁好彩我唔喺警底度要上票啦，咁兩邊我都想友誼第一啊嘛，所以兩邊咧我都係想站住先，警上唔想表態住，就係咁啦。跟住嗱認真，因為我覺得張六咧一係要係張好人，一係咧就要係張石像鬼咯。佢自己講噶嘛，佢話佢可以係張石像鬼啊嘛。同埋因為我覺得佢對二嗰個回饋咧，我冇覺得張六似係見面嘅牌咯。咁所以我覺得張六一係係好人，一係就係張石像鬼咁樣咯。我點解啊？點解要向上發上咪啊？啱先講完嘢啫喎，因為我真係想聽多次張毅嘅張毅嘅發言喎，因為始終張毅係投資咪，咁我都未講完嘅，頭先未點評完。咁係啦，即係我站邊係未站實啦。咁跟住然之後，我一張六係一係張好人，一係張石像鬼啦。跟住然之後咧，九入六三揮流。因為我自己又冇覺得好大問題咯，因為源於我覺得張六一係好人，一係張石像鬼，咁我覺得佢話入張六入張三係因為佢覺得張四同張八有打到個二嘅心路，所以佢有打到張二，咁所以張九入就覺得佢哋好啲，所以佢喺警上佢揀咗張六啊嘛，咁我又冇覺得太大問題咯。咁跟住佢話佢唔識聽警底三，所以佢入警底張三，咁係咯，我覺得佢個揮流又冇乜太大問題啊嘛，咁所以我其實真係29我真係未站到咯，跟住然之後喺警後落嚟，我係第一支咪發言，我真係唔知講咩好，就係咁咯。其實我呢一票係邏輯投俾2咯，其實2起手我係唔係好想站嘅，我就覺得你同晏晝狼魚起跳嗰場係捏住個喉嚨忍笑嗰場嗰個通係有啲似嘅，即係總之就係唔想站你2咯，係冇特別原因，你聊啲嘢係冇太大問題嘅。跟住，但係9去跳出嚟就，我覺得對前置位嗰啲梳理係，我唔知係咪你好緊張咯，即係你好多都，即係好牽強咯。你話睇下警底點先咁樣，地警翻入去壓錄警上去，即係話自己係石像鬼，然後有對話過12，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去指述多少少嘅，我覺得。但係對於粗疏咯，我覺得9作為後置位起跳，咁最後係。雖然我覺得議聽咁，我冇話一定係定唔係，總之就唔想站咯。咁但係我又覺得邏輯上好似唔係好接受到9，即係我覺得你好多嘢可以再聊得好啲。咁如果你好緊張，即係你用呢幾支咪嘅時間梳理好你嘅情緒去聊翻清晰少少咯。咁就邏輯競技下咧，我就投俾2。咁不過2其實投咪好難有啲咩邏輯漏洞咧，講真，就係咁咯。跟住我警上聽咧，我 mark 咗，即係我而家嗰個版圖 mark 咗個好人係1670咯。咁我覺得極其量咧，即係我補牌嘅能力係有嘅，極其量都係補錯1張嘅。咁最高即係排名最高嗰個係6咯，6大過7，大過1等於10咁樣咯，就係咁啦。咁可以再聽嘅，我而家都係輕站住2先嘅，就係咁啦。希望可以多啲邏輯咯，聊翻嚟咯，就係咁樣啦。我想俾2站住，即係我唔覺得9號特別聊得好差嘅，
即係我同十二有咁講咧，二就係似嘅咯，即係佢仲即係喺一個咁緊張嘅環境下咧，仲心機可以諗心路歷程啦。我係覺得嗰陣時係覺得唔係好似嗰個，但係即係9號同佢諗，我諗到佢嘅嘢係，即係佢視野同我唔係好似咯。我覺得7號係似好人嘅，即係佢仲覺得2係嗰個做事，即係開始有嗰張牌唔係跳實咧，我就冇覺得7同2係一定要係見面嘅牌咯。跟住我覺得警上最似羅力白，即係9號嘅角度，因為佢留6，我覺得都可以嘅，但係8應該更加奇怪。即係7你冇覺得好似狼，跟住4號去打2，話佢點樣驗就，咁2、4你都唔會優先陪佢商量。6都就係話自己好人，跟住8其實係最空洞，我寫唔到任何張牌，即係我係覺得8係最問號嘅，即係最似狼嘅。所以我唔知，可能我有啲可係，即係我會有回頭思考量嘅，即係我覺得警上冇好多狼人，我覺得警下有狼，所以2食揮咧，我係覺得有機會站錯嘅，同埋可能另外一個我想俾2嘅原因係，即係我覺得係會驗仔多啲嘅咯，我覺得係啱，即係4打2嗰個位，我覺得冇好打再點上嘅。咁你話連線咁，梗係奔啲仔嘅狼去驗，跟住推走，所以我覺得2去驗7冇就係問題。同埋我唔知9係咪驚太外置位查翻2，即係派翻對跳，我覺得力度低啲咯，係啦，又係力度低啲，但係我唔知，我覺得佢可以係原價。我諗下先，我好人。喂，講翻呢個警後格局，張1其實係真係唔知聊緊啲咩，咁但係從心態面上面可以略到佢少少，咁但係如果佢係狼，即係就真係冇辦法，因為好難盤嘅張1嗰啲發言。12應該係張狼嚟喎，12呢票上俾2，我就覺得喂有啲需唔需要回頭咧？真係唔知，因為12嘅中心思想係同我講話邏輯站邊，但係其實張2真係冇邏輯嘅，你只能從其他位置，咁你去盤一個冇邏輯而同我講邏輯嘅時候，我就覺得12應該係張狼。喂，7你搞掂佢啦，我覺得7應該係唔係嗰張即係格局上嘅好人咯，因為2個心路歷程發7金7。都應該係張撚金，再加上7嗰個發言，我覺得未必要似狼住，因為常言到4呢個公坑都保真係對跳都要走佬，咁所以就張7應該係格局嘅好人，所以聽張7去定義張2同埋9。冇啊，警上一波係點評9係真係出於我自己嘅角度咯，有權你可能係嗰張保持住相反意見角度嘅一張真語，但係喺我角度嚟講，我點評嘅應該係我心目中啱嘅點評。11有權唔係嗰張狼，係因為佢去聊一啲格局，我覺得都還啱聽警上，但係佢保唔到我咯，因為我率先叫打8㗎嘛，8係最有工作量，因為佢話咩2嘅查驗又唔知點，但係又好想站張2咁樣啊，好多。我覺得10係狼，10係狼個點係話我接住我咪話唔站我，因為咧我好難入張6，咁我好難入張6個原因係咩？我聽唔到。跟住我對7嘅定義，我就係話我開頭係有諗過入張7，然後我自己覺得聽完個發言，我唔覺得佢係一張狼嘅時候，我暫時唔入張7，我係即係放開佢先。跟住咁你同我嘅視野係錯喺邊度咧？我真係聽唔到咯。即係我點樣難入張6咧？係咪你開視野6係張好人牌，所以我入錯咗張6，然後所以你就打我呢點咧？所以我有諗過，如果10係狼嘅話，6係張好人牌，一係就係狼見唔到嘅石像鬼牌咯。跟住我覺得1係好人個點係覺得你嗰個雖然係有啲扭擰，但係你1接2咪嗰陣時話點解要我發我上咪啊？即係好似係覺得我好想聽埋先至再點評咧，嗰個感覺係似好人咯。跟住12咧，我係好想入張12，係在於你係覺得我個視野係唔應該入張6，係你覺得6係好我嘅邏輯係冇輸出得好多，因為6係有點過你12，但係我冇覺得佢點你12又
點樣咯，即係我自己聽唔到咯，聽唔出係有啲咩。我入六係因為佢覺得2個心路歷程咧都即係冇乜特別，但係咧又最後又輕鬆，又好似好想站張2，然後打張4，所以我覺得6嘅工作量係有嘅。我然後定義4咧係覺得佢嗰個接咪唔似同2去見面，所以我咪入張6咯。所以我覺得12，我係想定義5張12啊。你口聲話邏輯站我，但係我唔即係個視野同我唔同，我好難定義你咯。跟住我就再聽埋咯，之後我初步定義係10係狼，如果10狼開工即係開視野嘅話，6就會係好人咯。因為11我覺得好似偏為飽滿，即係如果警底嚟講，11會好過12咯。即係你解釋話啊點咧，我聽得明就咁。你自己再諗下啦，你好難打12雙嘅10，警底同你講12係張狼，即係佢話上票，即係佢上票俾2個理由唔合理啊嘛，話佢喂點樣有邏輯啊，因為2號頭咪都冇乜講，所以10號本身係打我警上大工作量係個坑，警底去打咗張12，我又冇即刻標翻去狼咯，即係本身標咗嘅，跟住。我覺得12幾狼嘅位係你同我，即係同我志偉講嘛，1670你都覺得好人嘛，咁即係打緊我張8啦，你又唔明講。跟住第二點1670係好人，即係境底多狼，咁你見到2食揮，咁你唔思考嘅，係嘛？11都有思考啦，11就上一個狼點就佢圍一下咯，即係佢幫2號補完咯。係咯，佢驗7係合理啊，因為佢崩男仔可以崩查殺驗。咁但係佢自己冇咁講噶嘛，11號係你自己幻想出嚟噶嘛。跟住10就警上狼啲咯，警底照打我冇問題，我冇得即係好有彈性嘅，唔會亂咁即刻打翻嚟。跟住1警底都似好人嘅位係佢未好確實站路邊咯，但係你唯一盤一樣嘢怪，我又覺得點解你會覺得6係石或者好人嗰位，我唔係好明咯。即係6自己話我可能係石像鬼，咁就係嘅咩？跟住咧偏向想站9嘅，加埋因為調轉我同12嘅諗法係相反添，直頭即係你話9好緊張啦，你警底如果咩咧預言家就梳理下你嘅心情要好啲咯。我覺得2緊張過9好多啊，大佬2頭咪係嘛，求其咁樣跳完留嗰個警徽流，最後喂你唔講嘅佢警徽流119喎，唔係59啊係嘛？59，喂正路都5、9、10啦，呢啲順序都可以錯。8應該咪狼啊嘛，我覺得11好人嚟嘅，即係你8話咩11好似好難幫2掰，我覺得20兩張狼11就唔會代入自己狼話咩驗嗰個男仔話咩崩查殺驗咯。咁你覺得口口聲聲都可以講出嚟，2都可以講，所以我覺得20唔係2張嚟嘅。跟住我覺得11係好人。跟住嗱，如果我代入12時嘅嗰啲咩16、70係好人咧，嗱我今輪聽完8警上其實冇杯1嘅，我去站邊2咧，我係可以覺得4唔係嗰啲核突，即係核突衝鋒白克狼咯，即係話咩2嗰啲查驗冇得落7，即係冇得落男仔嗰段咯。即係如果我今輪去站邊2咧，我覺得4嘅發言可以再聽嘅。跟住冇得補1喎，1警上即係話咩聽完2再聽完9，跟住唔知講咗啲咩去點評論。如果我覺得1係小狼6可以係不見面嗰個佛牌咯。跟住12去補得1同6補得12點樣喎？喂，12你晏晝唔係話咩好 friend 預言家警底即係上輪次嘅咩？冇聽到喎，12號。跟住我覺得9警上有一句幾似嘅，就話咩27狼金咯，即係27狼金，但係又唔去思考7，跟住覺得6係點樣入6嗰段咯。我覺得呢段係幾似咯，跟住其他都唔係好似啊。即係頭先冇得點評10係定狼啦，即係10警上話咩7幾似狼金，即係你都冇判定7一定係啲咩身份，即係你直接話7係狼金嗰段轉折點，我覺得係9似咯。跟住聽完即係1到8呢段發言咧，即係我最敢補可以係8、10、11咯。跟住12有冇得去包嗰個狼隊友12，即係12日狼應該都還好嘅，即係我冇得12點樣咯。但係冇得進步咯。我好敢用於俾身份喎，你哋個個都話佢係狼，佢係狼，佢係狼。我揾緊好人嘅喎，你哋狼勁抽嘅。喂，喂，如果聽下守門人工作，喂，站9啊，覺得11係狼啊。
你七咧，我唔知你咩嚟啦，即係你補80-11，你就一定補晒，即係有狼喺一面咯。咁你話覺得12唔知咩嚟？你就係覺得9係左邊嘅唯一一個狼。如果你站2，咁你打咩咧？就打9，跟住打1咯，1、4、5、6、9咯。因為62開唔到兩個見面嘅狼噶嘛，喺你世界。唔知你輯咩嚟嘅，其實即係你補80-11就一定，即係我自己覺得會補錯咯。我站9，點解咧？其實我11係狼嘅原因咧，我講翻先，即係陣間先講點解站9。11咧，佢話覺得9唔入8，所以唔係預言家。其實9世界警上係入唔到8嘅，8係補4、7，4警上去打2，跟住之後7自己話咩？話你唔好因為我好人所以去站2喎。跟住8係補晒呢兩張牌，試問9點樣入8咧？所以11用呢個位去話9唔入8係狼咧，即係狼起跳咧，我就覺得11好狼咯。就係咁啦。其實9視野冇問題喎，警上我覺得9撩得即係冇乜問題，但係你有一句唔好咯，你話我6去硬打4咯，唔係咯，4自己話自己硬打2在線，我就冇硬打4，4自己講嘅，4陣間都會講噶啦。我1係好人，跟住80我唔知，即係80呢度我唔知邊個係好人，即係如果你認到我係好人就即係投2咯。嗱，我唔一定站啱嘅，但係我就覺得即係9去撩嗰啲係冇問題咯，就係咁啦。我係投2，拜拜。喂，我斬實呢個9喎。其實你哋喺度話嗰個9緊張，9就一啲都唔緊張。之前嗰啲如果你有聽過佢嘅唔同嘅情況下玩咧，9今場係輕鬆過之前佢做好人非常多咯。同埋佢入6入3有咩問題啊？咁4都話嗰個2去唔嫌女仔，跟住話唔似，跟住後尾佢咪入6咯。咁前幾晚咪得個6去入啫嘛，跟住勁低佢咪揀個3咯。咁其實9嘅分流完全冇問題。咁31、12入邊咧係一定，我覺得係一定有狼，但係我覺得係偏向兩隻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覺得普遍喺呢啲特別嘅日子咧，係警低特別多狼嘅，所以我特登落警低守護呢個警徽嘅。唔知有冇守護得啱，但係我覺得今場我覺得啱咯。跟住2你今輪咧冇得歸9，我代呢個9上 PK 兩次，你唔好喺度再喺度亂拉出個9啦。我村民啊，跟住後尾如果今輪咧，如果你哋要站嗰個2邊咧，就出我5。你哋好人咧都係如果分唔到嗰啲就出我5先咯，就唔好出個9。9聽日有得再去驗噶嘛，跟住你咪再驗咯。咁跟住我覺得4好人嚟嘅，其實我覺得10咧未必係狼，係佢警上想站個2邊，跟住落嚟之後佢想再去打個7位，唔知會唔會狼金，跟住話再聽嗰個7咧，去再定義嗰個2咧，所以我冇覺得嗰個10一定係狼。跟住我覺得31、12咧，如果我未聽3發言咧，其實我覺得11係比12差嘅，因為12落嚟咧又講嗰個2話同嗰個今咩晏晝嗰場咩好似悍跳有啲差咁樣，好似有啲似啊。跟住佢係有諗個2未必係嘅，跟住佢話再思考上邊嘅，跟住11落嚟咧喺度話嗰個8佢似嗰個位係咩發嗰個2嗰個力度有啲低咯，咁佢力度有啲低唔係因為就係因為佢預言家佢真係查到個2，跟住所以佢只可以補翻2係一個查殺呢個咩？點解個力度低？如果佢係悍跳嘅話，佢唔係應該再發其他查驗或者發其他殺，跟住去再去攞個身份定係點樣樣咧？所以我覺得勁低11係偏狼嘅。如果3都金票咧，3同11自己揀讀啦。咁今輪總之2同埋5嘅輪次就唔好巴輪次，跟住9你就自己睇票型再驗啦，就咁啦。喂，1金票啦，跟我票啦。你會唔會玩家係好人咁落到村嘅板子，你就唔好即係又有守護人，你就唔好搞啲咁嘅嘢咯。因為即係當你5今日真係衝咗出嚟係個，即係守護人嗰個資訊係變咗即刻變咗廢，係冇用嘅，冇玩家咁你就唔好搞啲咁嘅嘢。跟住我自己警上嗰個發言係純粹因為我已經即係入夜之前我諗好咗，如果假設我今日真係抽預言界嘅話，我係奔邊條女驗咯，即係我會係奔 LM 或者射手驗咯。就所以我接住二號玩家咪，我即刻有嗰個諗法，即係我呢個係一個好主觀嘅感受嚟嘅。跟住我係覺得舊嗰段發言係冇問題嘅，當其時佢真係熱路落到嚟咧。我係覺得一係好人嚟嘅，因為1警上去點6係好人或者石像怪認同，因為我覺得今輪咧，即係可能見到呢個組合嘅時候咧，石像怪可以係直接對話咯，即係話喂我大哥你唔好劈我，你唔好劈我，即係因為劈錯大哥呢啲，特別係可能呢個組合嘅人就會
再經常性發生，所以我覺得六係呢個心態，所以好人或者石像鬼，所以我覺得一點到呢一點係好人嚟嘅。12咧，其實我係覺得12，我係覺得10似狼嘅。10似狼嗰點係警上話咩要站2擲4，但係又無啦啦一開頭以為係2、4，咁點樣聽完9之後，跟住話咩7又去補個4，所以7又要擲，跟住4又係好人，我完全聽唔明。落到嚟，我覺得12號玩家對9號喊話咧，如果假設你今日站2邊咧，其實好難打92雙狼嘅，即係至少係見面嘅雙小狼，所以我係有質疑呢個位咯。跟住8號玩家，我覺得7應該好人啩，7打啲位都唔啱。警上想站2號邊係因為9號玩家咧，其實佢都比較後咪啦，佢前面其實有4張，即係除咗對跳牌，佢有4張牌啦。跟住我覺得9號玩家對於你話揮流咧6-3嗰啲，我其實係唔會太點評人哋揮流嘅，即係冇好炸裂嘅話，但係可能佢對於前置位一啲發言上嘅嘢，佢係冇好仔細咀嚼咯。但係我唔肯定有冇 hash 到9號玩家嘅，純粹如果兩個咁比嘅話，我覺得喺後置位嘅預言家，我要求會高少少啦。咁呢個係警上冇站9嘅原因。2號玩家你話有啲咩位咧？嗰啲咩 Jack 係咁講，我覺得係即係冇嘢可以點評咯。嗰啲心路歷程就都係作嘅啫。咁揮流嗰啲都係冇嘢啦，一個警下兩個警後呢啲。跟住去到警下落嚟咧，聽咗9號更新發言咧，我自己覺得9號嘅視野同我係比較唔係太相近啦。因為咧佢揮流係入12噶嘛，我覺得佢入12嘅即係原因可以係認為12可以係將好人去拯救 rather than 佢係認為12係狼咯。因為佢前面嘅10同12嘅發言咧，10係話12唔好嘅，因為佢話。佢打12啲咩點咧？即係類似係12你本身又唔想站2，但係後尾又站2嗰啲嘢，跟住10係打佢嘅。咁我覺得如果第一身視野，我自己唔會覺得10同12係兩張，而 Given 9號玩家係打咗個10係狼，即係佢類似係講到好定嗰隻咧。咁可能呢個位你就會覺得12要係張好人咯。所以我覺得佢入12嗰個解釋就 match 唔到我諗法咯。跟住我覺得比較似好人嘅係。其實我覺得8同10都有啲似好人。8號好人嘅位係警上，佢又覺得7係好人啦。我警上都係覺得7係好人嚟嘅。我覺得4號可以係張好人牌 ，given 佢唔想站2邊，因為佢展述佢講嗰個心路情況。首先我係張預言家，我今日輪次係歸9嘅，我係唔會俾你5改輪次嘅。因為我覺得你5唔一定必然要係張狼，所以我今日係歸9。然之後跟住外置位覺得嘅狼係6號，因為6號今日首先警上嘅時候咧，6號嗰個位置去 Q12，跟住喺度講話咩想同12連線啊，跟住前面置位 X 啊各樣啊，我係覺得9警上咧選擇喺6-8裏面入6已經好奇怪，而6今日落到嚟嘅發言係更加狼咯。6你話咩今日要站9，因為你覺得11係狼，咁11係狼今日可唔可以構成一張倒勾啊？11狼係同你嘅站邊有啲咩嘅關係咧？再者11當時係指出9。不能夠去入張8，咁9不能夠去入張6，而要思考張8。當時8嘅發言係保前面4-7，咁6-8有個對立面嘅時候，11認為9要入8係有咩問題咧？所以我覺得你6就係張衝鋒狼咯，跟住覺得你5可以唔係你講啲咩9完全冇問題啊，6警都要守護警徽啊，我係唔肯定你5會唔會係嗰張填咗坑嘅好人嘅，所以第一揮流就壓你5，然之後跟住第二揮流咧係想壓張8嘅，跟住我同你7視嘢唔係好一樣，係你話咩嗰80-11好人，但係我自己外置位覺得最好人嗰張係12號咯，因為覺得12今日構成張狼就好似好難對張9喺度講話咩，你梳理好下自己啦，梳理好情緒，唔好咁緊張，再聽下咯。所以覺得12同9係一定唔見面嘅。跟住之後4咧，警上咧，佢話咩唔知咁樣會唔會硬打緊我咧？我覺得4警上嘅發言都唔太似張狼，跟住落到嚟佢同5去講翻話唔好搞啲其他嘢，跟住話守冇人資訊會冇用咧。我覺得4都係好人嚟嘅，外置位標嘅好人係42，跟住之後咧一係警上警，但係我覺得偏模糊係嗰個 X 嘅。跟住我今日要驗嘅牌咧就係先5後8。咁我就睇下5到底係真係張衝鋒狼啦，定係張自信嘅好人自己係咁樣搖旗吶喊咯。跟住8嗰位置覺得你可以壓驗，係因為覺得你喺後面明明係打到9，你明明係打到9嗰個位置好難認為10、12嗰度兩張都係狼，你係指出到佢視野問題，但係你今日話要站張9，我就唔知你8係咩嚟嘅咯。我揮流係先5後8，跟住之後係歸9嘅，讀就落張6。我覺得6係成個發言係好難係好人咯。你今日認為11係張狼，咁點解11唔可以構成嗰張倒勾，或者嗰張站錯係石像鬼？點解11係落2就一定唔係原價？歸9讀6就咁驗查驗係先5後8。
即係等守冇人報資訊咯。你老母如果讀唔到落張9度就讀6咯，就係咁。然之後跟住6嗰位置去 Q 話咩11係狼啊嘛，11係狼所以唔站二啊嘛，今日個11票型都係投落我度咯。跟住之後外置位補12係因為覺得12嗰番對話對張9就冇太似話咩，喂你唔好咁緊張啦，即係如果狼對住即係到歐完之後同張狼講啊，你唔好咁緊張啦，可能我會站翻你邊。我係覺得12嗰個位呢番發言冇太似狼嘅，跟住但係12會唔會係嗰張石像鬼個補錯係唔知道咯。跟住之後就預言家走，咁7認到咯 Jack 我個好朋友就係阿 Jack 咯。跟住之後係咯，你女巫如果讀唔到張9，我係覺得讀6都 OK 嘅，因為我覺得6成番發言係好難構成一張好人咁單邊思考量喺度講話，因為11次狼從而9冇問題，於是就斬死9咯。跟住我覺得你8咧一開頭去 Q 9嘅視野問題，然之後跟住再話要斬張9咧，我覺得你係狼衝鋒，可能唔使指出9嘅視野觀點係有問題咯。同埋外置位好似好多人想補你張8咁，我諗緊你會唔會係嗰張填咗坑嘅好人？跟住5就真係唔知啦，我係對5熟悉度比較低咯，呢個係想壓現5嘅原因。我係唔知道5係張狼會唔會衝得咁行咯，就係咁。咁女巫自己選擇讀6讀9啦，咁我係嗰張預言家嚟嘅，加油啊7號，拜拜。哇！女巫讀9喎，但係我好難站2喎。嗱，首先咧2覺得我係狼啊嘛，覺得6、9係兩張狼啊嘛。2個世界佢壓5、8，佢自己話8警上補4、7，所以6、8有個對立面喎。佢覺得6食毒咁點壓8啊？呢個第一點。第二點，2個世界覺得5係有機會拯救，佢唔點啊啲咩31、12，佢話12係好人，31嗰啲佢話咩11可唔可以係嗰個倒勾咗嘅狼？你自己都唔覺得佢係倒勾啦，你覺得我係狼，佢就唔係倒勾啦。其實我打佢噶嘛，我打11噶嘛，咁即係2個世界警低可以冇狼咯。咁佢警上壓啲咩咧？打我落，覺得9係狼。其實佢覺得我係狼就唔會壓到8咯。金水係7啊嘛，佢個世界佢10又完全唔點嘅，4又唔點啦，咁覺得1有啲模糊。咁1同6你又覺得可以構成到兩個狼咩？一話6一係好人，一係石像鬼喎。其實佢壓8我就唔會站佢咯，佢自己講。其實我唔係好覺得6同8有咩對立面咯。8去補4、7、6、8就有對立面喎，呢句我聽唔明。但係9食咗毒喎，咁都有得食毒，真唔真啊？嗱，我覺得1應該唔係狼嚟嘅，但係1咧可能讀咗9啊。
我覺得唔知啊，聽你哋講啦。嗱，唔好話咩我係石像鬼咩點一類冇嗰啲廢話，但係就係咁咯。喂，點解個獵人唔帶衫嘅？其實你斬九邊點解唔帶衫嘅？3嗰個警底衝完票之後，跟住再跟票你都唔帶衫，反而帶翻個10。跟住2冇可能原家嘅喎，警底冇狼喎，即係6都講咗，我單手1票上俾嗰個9，佢都唔夠膽打我，仲要入我入輝樓，我咪拍咗村民話要上 PK 台，佢硬都要歸嗰個預言家9號喎。即係你問我咧，女巫真係開係147，我冇覺得7係一定好人。警常我覺得4係好人嚟嘅，佢話嗰個2點解唔遇女仔，跟住後尾所以我覺得佢似好人，但係後尾之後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反手去投翻嗰個9出街咯。跟住1我本身我都覺得佢好人嘅，跟住後尾我仲要最尾嗰句，跟住叫佢跟埋票喎，佢都唔跟我票喎，即係我好人嚟嘅喎，我唔會喺度作你，跟住叫我跟我票咯。跟住後尾咪睇下女巫都要拍出嚟㗎啦，咁佢都讀個9，可以唔拍嘅，喂可以唔拍喎。女巫你自己諗翻咧，你回到頭咧，今年歸3一定係一個警底狼嚟嘅。11、12咧，我唔知有冇因為我嗰個吶喊，跟住2嗰個龜票咧炸到入500，咁都唔打死我。跟住後尾咧11、12會覺得有個狼之後咧就捐翻出嚟，即係哇唔得，我要匿埋。因為點解我覺得警底係雙狼咧？我係警底唯一一票支撐嘅好人，跟住有3票。歷年嚟唔好話歷年嚟啊，過往咧我見警底真係多狼嘅。咁所以我覺得係警底係有雙狼，跟住有一個站錯，但係我唔知邊個站11、12，我唔知邊個站錯，但係3就一定喺個警底衝鋒狼，因為3喺度話嗰個，佢話佢跟唔到9落嚟個視野，跟唔到9話入12。喂大佬，11、12喺警底嗰度上錯票，跟住後尾入12喺度打咗個16、70，即係對佢嚟講咧，其實佢一定係會覺得12好肥嘅喎，即係佢講過話咩11有少少空間上俾佢，11個空間我覺得就係好假咯，佢話咩嗰啲力度低。所以我覺得係出咗3先啦，都唔歸3啊，跟到就跟啦。其實你一定好刻緊張8咯，因為喺8個視野咧，女巫一定開喺1、3、4、7咯。咁你叫8去思考帶3呢啲位，一定係苛刻緊張8咯。跟住，其實你好似唔係好聽得明我嘅發言，搶輪次去歸2，咁最後出咗你5入夜嗰時候冇人見到他是好人，咁對遊戲進程或者任何資訊嘅補充係有咩用啊？你今日你要拍村民站唔站個9，你咪自己投2咯，你唔係搶輪次咯。跟住我思考去站2投翻張9，係因為我覺得如果假設今日2號玩家係個6，補12又冇必要，因為我自己都覺得12其實好難進入兩邊團隊。12號玩家今日想俾2，即係我去再思考咗一陣，我12號玩家今日想俾張2號玩家落到嚟話咩2號玩家其實唔似，但邏輯上唔想站9，跟住對話9號玩家話喂你即係預言家，即係努力啲啦，唔好咁緊張啦咁樣。嗰12好難進兩邊團隊，除非係個石像鬼喺度聊啲咁嘅嘢咯。所以我覺得2落到嚟去報張12咧，跟住去思考80呢啲位咧，我覺得2幾似嗰張預言家喺2個視野好似都好難去思考11呢啲位咯，一定係打死你6個，所以冇得2好唔似喎。即係你話輝流係可以挑剔嘅，但係覺得佢嘅心態就好似預言家，可以聽多輪嘅，就咁啦。哇！我應該冇站錯邊吧？我坑係有啲人，因為其實咧，我睇完票型覺得，即係我本身補咗嘅好人係7號啦，警底落嚟係覺得1號都似好人嘅，然之後8號我覺得係好人啦，咁佢終歸佢都係開咗槍嘅，跟住4號我覺得好人係在於心態面咯，好似前一日係唔夠時間講嘅，我覺得佢喺嗰個位置去講用心態去認為，而唔係即使我想站邊同我站邊係唔同嘅話，我係理解佢點做，因為之前我哋試過玩過一場係4號玩家係渴望連線的玩家，我唔知你明唔明？跟住之後，所以我覺得佢嗰個位置咁樣點咧，佢用自己嘅視覺去出發，佢自己都有講係主觀啦。我覺得係可以係張好人牌嚟嘅。跟住5，我係最唔肯定係張5，係因為佢拍穿話代上 PK 台呢樣嘢咧，係
可以係即係點講咧？狼你唔會想咁樣搏出局啦，但係你警下落嚟，即係你第二日落嚟嘅視野係話，你話12打咗1 6 7 13應該點到12好匪，但係我同佢嘅視野補嘅牌係差唔多嘅情況下，我係好難去打12嘅。咁5號玩家係唔係好 get 你講緊乜嘢啦？跟住另外10號有冇走中？其實我本身係覺得10係好人嚟嘅，因為佢盤嗰樣嘢佢係話6X 揸警上嘅時候，跟住佢站2啦，然後佢話9嘅視野係冇好好呢樣嘢，我係呢3樣都係同我相似嘅。跟住但係佢係有講話8號係警上蝦位，當其時8係未發新一輪嘅言，但係我覺得8號新一輪嘅言係還好咯。跟住之後，所以10有冇可能走中？佢個票係投咗個2走，即係投我眼中嘅預言家走啦。等我諗下先，因為我覺得最唔肯定係5啦。如果我要認2預言家咧，9同6就會係2張。跟住如果10走唔中嘅話，我覺得有機會係開咗張。其實我點解投張9走咧？係因為我覺得我好認同2佢話12係最好嗰張咯。因為我其實係覺得我自己12發完言之後，我係覺得佢好公道嘅，即係佢自己話自己會想要求多啲邏輯，跟住然之後佢就覺得張9嘅邏輯係後置咪嚟講唔係好足夠，咁佢仲可以俾張9空間，咁我就覺得張9要去打返張12嘅時候，我就覺得即係張9，即係佢係唔同9係唔見面，同埋我覺得張9係好公道咯，咁咪張12係好公道咯，咁跟住然之後，最後佢又投咗張2，跟住然之後我睇完票型之後，我其實覺得自己應該冇站錯咯。因為其實我係一路聽咧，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係想站張9多啲嘅喎，跟住然之後咧，而家有好即係我自己係嗰張好人牌啦，咁所以我覺得警底係應該要有狼咯。但係如果我冇站錯，警底有3張票，咁又係有倒勾。我唔識盤喎，因為本身咧，我係有諗過張8係咪張狼嘅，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即係喺警上嘅時候就已經話唔即係打張2嘅心路啦，跟住咧又站實張9，咁我以為8同9係即係咁，但係而家8係。我聽完呢 round 嘅發言，我覺得場上嘅氛圍係得返2張狼咯。我覺得聽完發言10嗰個好人標籤入面走咗個中，然你喺個警上係我排序最低嘅一張牌，跟住因為而家 turn out 8係將你扮開槍去射10警上去打8係警上嘅狼坑，然後佢警底去打我嗰個點係不在點上，1號玩家啱啱係講咗，咁唔同人就聽到唔同嘅嘢，有唔同嘅睇法，咁如果10係好人，咁就 split 咗我嘅諗法咯，1就 get 到咯，咁我就搣咗10嗰個好人標籤嘅。跟住我覺得，即係6咧，其實本身我警上係覺得你 Tier 1好人嘅，但係咧你警底即係 hello 完我12之後，我有俾回饋你，我補翻你，但係你對我係冇點評過我係張咩牌嘅喎，即係覺得如果你係好人，你想連線咁我補你，你都會多多少少有思考我是否一張好人啊，連線嗰啲咯，6號。所以我就唔肯定咯，6警底嘅發言。咁但係因為警上係覺得佢係 Tier 1好人，咁有幾個點去投翻現出，我覺得5係寫係好人咯。咁就即係好大好 crucial 啊，其實5嗰個發言。咁然後我又覺得6係警上 Tier 1好人，雖然警底冇咗咁好，但係又叫佢食毒嗰啲，即係好多原因咯。即係跟住我聽完2遺言咧，我又想回頭喎，即係世紀搖搖板咯，係站邊咁。我而家其實唔係好分到，我覺得61有狼咯，即係我覺得你7就應該一定係冇補錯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想揾狼去歸就61，但係我未聽更新發言咧，冇辦法判定嘅。當時我覺得2其實如果係原家咧，嗰時可以多啲去講8至11嗰啲位置，我覺得8至11係一片混沌嘅。我 mark 咗左邊係好多好多嘅好人嘅，跟住就係咁樣咯，所以我覺得係 at least 有2狼走咗嘅。
就係咁啦。我唔覺得唔係狼喎，其實聽完兩日發言。我覺得我回錯頭咯，睇唔平真。最重要6、9、10、12、6、9、10、12、6、9、10、10，點解咧？同你講，我4、6號就一定係狼嚟。即係聽到6號係咁打我咧，話我12號，即係覺得我要狼過嗰個12號嗰個位，我完全聽唔明。你話我打緊9號牌，點解要入8先唔入6？即係要佢入咗6，我覺得佢應該入8先。我同佢講咗話，我覺得係可以嘅，但係我提供更好，我覺得入8先。我都話我上住先俾2號，我冇站得好 friend，我就係唔係攞緊呢個理由嚟衝鋒咯。所以我覺得6號就係硬打嗰度咯。所以2打6嘅時候，我係好想站邊2號嘅，但係我覺得係補錯好多位咯。即係我打唔到落，我聽人哋 call 講人哋 call 係好人，咁你就聽我講，我係好人，就唔好俾嗰個6號帶多個風向嚟推我咯。咁唔知點解你哋補12號喎？你哋補12號就係因為12號對話9號嗰段發言，12號係狼就絕對講得出咯。佢哋對話生狼都講得出，我甚至覺得12號可以係嗰個屌狼牌，唔一定係石像鬼對住9號係佢隊友而去講嗰段發言咯。所以我覺得9、12係雙狼嚟嘅，因為我係打唔到嗰陣時2去補4、12，跟住去。即係佢冇打我嘅，但係佢打6，我覺得幾好。即係6、9，我仲揾緊剩低嗰兩張喺邊度，我就淨係提到6、8、9、10咯。嗰陣時，即係喺2號補緊12號嘅時候，我打緊6、8、9、10。咁聽完票完之後，好似都係咁樣，但係我覺得嘅好人好似係站邊緊2嘅咯，所以我係決定回頭。我覺得我係跟錯票嘅。咁我知道你7號係金水，咁我係好人。我覺得6係定嘅，6、9、10係3張。最後一張你繼續補12咯，即係我唔知咧，我打12咧，你會唔會就推我啦？覺得12不過可能係狼啦，但我就話即係我覺得12號係可以係嗰個狼入牌，因為佢嗰個做作對話就唔一定係好人咯，同埋我站嘅，咁3號可以係嗰個容錯，但係佢兩輪都跟啱票，咁我最多都打佢係嗰個石像鬼，但我冇得3號好似狼。各位希望你可以回頭，應該2先係真嘅，我哋兩個頭6頭12啊。喂，什麼都不是哦。跟住投咩？12啩，12話場上氛圍係雙狼結構，聽完1覺得代入到1去點10嗰樣嘢。咁你點解警上去低10嘅？即係冇覺得你轉折點話咩2去梳理8同11個抽嘢咩一片混沌，有啲咩好梳理喎？你補1、6、7、11啊嘛，咪1、6、7、10啊嘛。即係我補完11去上票俾2，佢都冇去點11啦，極其量都係梳理8啫。即係12話咩8到11一片混沌啫，唔知係12話咩聽完2唔去到1到10，即係8到12嗰段點評係啲咩喎？喂，我唔知5係咩嚟嘅，即係如果我覺得2係悍跳咧，嗰時見完5呢票投錯咧，即係鐵打的好人就叫5滴毒咯，唔使驗5啦。即係我覺得佢去揾狼或者去揾個坑位去推就一定係壓6咯，即係2號仔。跟住投12話嗱，我覺得咧嗱，我嗰時覺得咧，即係你哋去點3冇認同嘅，即係我覺得3去補低8同10咧，因為我嗰輪去補80、11啊嘛。我覺得3去站邊2補80咧，我覺得3可以係倒勾嚟嘅嗰時，即係我覺得3如果倒勾補80，但係嗱我自己心目中係想站2啦，即係我覺得8，即係我覺得3嗰段都冇乜點樣拉高啲咩身份咯，所以冇去點評3咁輪。即係喂4攞狼咁輪唔工作嘅，4兩輪警上警底都係公道嘅，即係4警上又話咩冇得驗7啊，警底又話咩跟翻輪次9輪次嗰啲，即係我又冇得去點評4點樣咩交事，又冇得好詳盡去點評4可唔可以係狼人咯？跟住你1話，因為我報咗10嘅，我攞11真係唔係狼。跟住1話咩咧？即係如果你哋咁樣去排2係狼啦，2都冇2張都冇乜 solid 嘅原因去補啦1咯，所以我覺得2係狼都冇得去見1咯。因為我唔知邊個預言家嗱，我而家都係站邊2嘅，咁12你又死一死先，咪開玩笑。跟住6係咩？6話點1女模啊嘛，睇聽日一中都咪歸6咯，屌就咁啦，拜拜，我出12啊，就咁啦，係42。
喂，三係狼嚟嘅，其實即係七應該唔係狼咯。其實我點解投11咧？即係為自己謀福祉啊！即係11點解會跟9票投2嘅？其實11有冇講到？11話6一定係狼，咁我6係幫9號票嘅，跟住11憑咩去跟9投2啊？講到你哋覺得5係好人啊嘛，咁5係好人，咁警低嘅狼喺邊先？嗱，你哋覺得警低冇狼啦？如果你哋覺得警低冇狼，就算你哋打啊警底啊31、12啊，你覺得5唔係啊嘛？警低4張啫嘛，31好啦，你哋唔嚟去理佢哋啦。你覺得12係狼，12係狼，咁警訊有3個狼，係咩狼咧？8又唔係，而家開一個，其實你打我6就打唔到12啦，都係搞唔掂喎。喂，5號仔，即係其實4咧，你即係我都唔知4係咩，4係咁話你拍出嚟冇啲，咁佢好有信心站啱邊啊嘛，守門人係跳啦嗰個位，即係你話守門人廢咗，守門人如果覺得喂5站啱，真係出咗2，守門人見到2係狼嚟嘅，守門人唔需要跳噶啦，已經唔係更好咩？真係唔明喎。下嚟歸3先啦，拜拜。喂，有冇搞錯啊？咁都斬錯個3喂，係狼嚟㗎。真係講真，屌，幫你哋站邊，屌你老係母，狼1點金票啊！我已經最尾叫佢點跟我樣啊，大票。佬？個4反一槍咗手毛。 123年。喂，我真係補80、11個，唔分唔到現家喎。咁張8喂，點你補10、11可以咁樣嘅。大我歸3個3啊！我最喂，屌你12好人嚟㗎，屌！打唔到1哇添， ，12好人嚟嘅。喂，其實我提咗喂10，即係我提咗9啊，4係狼係其實我2嘅狼。出局我就同你貼面咯，7號。喂，我俾點解唔歸個個位你。 3先你啊？個好好啊，投唔到。喂，想問下個張俾你投3都唔夠膽3打我喎，個3都唔夠膽點解打我，槍我好人。係啊，一定係3係狼。喂，俾阿 Ken 講對兩句先，俾阿家 Ken 大講兩句先。佬。喂，大家停一停先。嗱，呢個淪落今場大家好人狼人都玩得好好嘅，完再復盤。咁咧，大家有冇投訴咧？就而家可以同我講，或者 PM 我都得嘅。跟住我會逐個聲投訴方俾大家。然後啱啱7號玩家最尾嗰輪應該係有啲違規字眼嘅，但係詳細嗰個扣分事項我哋會喺 group 嗰度再同你講啦，因為我要 confirm 一下先，就係咁啦。跟住大家可以復盤啦，我會逐一聲方俾大家，咁大家記得盡快回覆我。喂，11號、12號，你哋有冇睇選手 group 啊？認到我徒弟跟我徒弟站邊啊！
喂，個二憑咩係預言家？佢都唔夠喂，膽整個打我。喂，聽埋先，聽埋同埋馬卡龍咧，喂，同埋聽埋規程，馬卡龍你樹上死後你打咗字，我唔知你打咗1次定2次，但係打咗字，所以我哋係會跟翻規則扣翻0.5分酌情扣分嘅。OK，我好奇話翻俾你聽下打呢點，係啦，知道，話翻俾你聽。我喂，就係拔咗槍我啊！2-3都唔夠膽打我，單哇！手屌，真係794點樣個咁打你啊？你溝啫，幫幫手大佬！我見女巫揼翻張狗咧，站個行跳，我做咩？佢唔敢我咩要射對扯家嗰啲啊！